係各位網友，呢條片係講呢個西方傳媒講中國同伊朗嘅實際關係嘅。就我哋一向覺得即係中國同伊朗關係好密切啊，但係西方傳媒呢就覺得唔係嘅。我哋睇下佢嘅視野，就係折實價488蚊啫喎，就係有限額100套，就送一個野生牡丹蝦俾你喎，係咪好驚人呢？680蚊，呢個野生牡丹蝦有1公斤。係 Sashimi grade 嘅，係加拿大嘅國寶嚟嘅，好好食喎呢個。好啦，嗱，美國同以色列對伊朗爆炸咧，中東局勢好動盪啦咁樣。就其實咧，我發覺就出咗個消息，就話中國政府緊急向呢個伊朗施壓，關於封鎖呢一個海峽嘅問題。北京咧明確要求呢個德黑蘭咧唔好干擾荷姆茲海峽能源出口。荷姆茲海峽係全世界最重要嘅能源出口嘅因後，沒有之一。全球1/4嘅海運石油咧一定要經過呢度，因為咧佢係包括咗伊朗同埋阿拉伯嘅大部分嘅出口都係經呢一度嘅。而家咧就剛啱琴日咧就革命衛隊咧就宣布封鎖咗，一桶石油都唔准過，一滴石油都唔准過。好啦，而家卡塔爾嗰個出口設施係停頓咗拉斯拉凡呢個咧係第一次30年來第一次停頓，呢個咧就令到亞洲好驚啦。呢個就係因為咧大家知道世界上咧出口 LNG 最多嘅咧就係卡塔爾。而卡塔爾出嘅 LNG 咧係日本、韓國、台灣、中國都係倚仗佢嘅。中國嘅 LNG 咧有30% 咧係來自卡塔爾。如果呢個石油我哋嘅儲備咧就多啲嘅，但天然氣嘅儲備咧係得幾個禮拜嘅，你好難擺嘅。液化天然氣係好貴嘅，要擺液化天然氣，所以個周轉期咧好短。幾個禮拜後咧，如果你冇天然氣咧，就有好多工廠會停產。卡塔爾供應咗中國30%嘅天然氣，對中國嘅能源安全影響好大。嗰個中國每日係要入口1150萬桶石油嘅，呢個係其中有超過一半係由呢一個荷姆茲海峽過嚟嘅，呢個係荷姆茲海峽就係呃咗波斯灣嘅出口，佢咧就係上游咧就仲有呢個就係阿聯酋同埋沙地阿拉伯出口嘅港口，同埋伊朗自己出口嘅港口咯。呢個就伊朗革命衛隊公佈，荷姆茲海峽咧已經封閉，任何試圖穿越嘅船隻都會被開火，無差別攻擊輸油管道，唔准一滴石油離開中東。呢啲極端封鎖行為咧，將會令國際油價未來幾日飆升到每桶200蚊。係咪200蚊就唔知？琴日去到84蚊，而家咧就82蚊。中國外交部支持伊朗嘅國家安全，但係你都要擔心下其他你嘅鄰國喎。佢就官方咧就冇講能源供應私下斡旋，就因為對中國嚟講呢個問題係非常之緊急嘅。呢個咧天然氣咧亦都係好多嘢嘅原料嚟嘅。呢個就係喺 Donald Trump 嘅猛烈打擊之下咧，伊朗最高領袖陣亡啦，佢嘅導彈庫存迅速消耗。你見到咧佢呢幾日打咗1000幾2000枚出去嘅啦。我諗佢係有佢嗰陣時咧就話有1500枚嘅存貨。如果係咁咧，打到8899，咁我諗唔止嘅。呢個係冇跡象顯示德黑蘭曾經向中國求救，但冇跡象顯示中國幫咗佢。中國口頭批評襲擊之外咧，仲未對伊朗提供實質嘅軍事設施。近月來咧，一直都有流傳中國防空系統同導彈推進劑嘅原料運緊去呢個伊朗，因為伊朗唔夠燃料。喺 Donald Trump 發動空襲之後咧，更有獨立報道話北京準備幫伊朗裝高超音速導彈、反艦導彈。
但係咧，中國外交部否認咗呢件嘢。嗱，講開就講開反艦導彈嚇，就嗰日咧就係開戰第一日半咧，就係伊朗出52粒導彈去打呢個林肯號啊。咁佢咧就宣稱咧有4粒打中咗，其實咧就完全打唔中。但係咧52粒係好驚人嘅數量嚇。美國咁犀利嘅空軍戰鬥群咧，先至能夠擋得到嘅呢個係。軍事專家話到目前為止冇任何證據顯示中國武器喺伊朗被佈置同使用。呢個同埋泰柬邊境啊、印巴衝突啊，哇！雙方都有中國兵器武器嘅，泰國柬埔寨、印度巴基斯坦尤其是多。習近平對伊朗公開支持，但係咧嚴格限制，譴責美國嘅侵略。美國五角大廈舊年報告，中國同埋伊朗嘅防務關係聚焦喺軍民兩用技術嗰度，由中國出售零件，秘密用於伊朗嘅彈道導彈同沙哈德嘅自殺無人機計劃。呢啲物品咧原本係設計為民用嘅，可以轉為軍用，俾北京提供咗個一定程度嘅推諉啊。2005年中國就正式停止向伊朗出售武器。嗱，我講俾你聽，呢個係啊，呢一個咧唔係淨係出售武器啊。之前咧出售過電腦嘅 HP 嘅電腦，孟晚舟，結果咧就受到制裁，喺加拿大咧就俾人哋拉咗。香港有好多間公司係專門咧經營呢個去莫斯科嘅生意嘅啊。呢個係香港嘅 situation 就係咁樣嘅呢個。咁中國咧表面係唔會出售武器嘅，因為咧伊朗係受國際制裁嘅，但係咧就會賣好多軍民兩用嘅嘢俾佢咯，借頭借路係。大家睇下啦，呢個就係幾多 weapon 去呢個紅色就係 missile， 呢個係之前就好多嘅，而家咧越嚟越少。呢個就係有幾多冇幾多嘅，呢個係 aircraft 黃色係冇乜嘢嘅，呢個係。雖然但中國對伊朗緊唔緊要咧？就係捉伊朗出啲石油咧，因為受到制裁咧，多數賣俾中國，中國唔驚咧，有180萬桶嘅，呢個係每日。其他嘢咧好不對稱，中國咧係冇乜嘢去伊朗度發展經濟嘅。中國吸收咗伊朗1/3嘅對外貿易，呢個咧係受制裁嘅伊斯蘭共和國絕對嘅貿易主導者。如果中國肯企埋一邊嘅話，但你而家反觀中國方面咧，伊朗喺第二次世界大戰整體嘅總商會所佔嘅比例唔到1%，所以折扣原油就係有助中國實現能源多元化嘛，並實現整體宏觀嘅策略冇得寫嘅。係宏觀策略嚟講，依然係完全可以替代嘅。呢個係伊朗嘅原油對中國嚟講好重要，但係咪一定要買呢？唔係。我哋睇下，其實中國同伊朗嘅生意咧喺呢度係頂啦。2017-18年之後發生咗咩事啊？呢個時候咧就因為奧巴馬同伊朗解咗嗰個制裁，所以咧伊朗恢復得好犀利。到 Donald Trump 呢個時候咧加翻個制裁，你睇個雙方嘅生意咧就大跌。好啦，呢個伊朗嘅油有幾多賣去中國咧？呢個係個比例咧就好多嘅。呢個就係伊朗委內瑞拉，伊朗賣咗87.2%，佢嘅石油係俾中國，而委內瑞拉係55%啫。2021年王毅訪問呢個德黑蘭咧，簽咗25年嘅合約，4000億。結果咧冇乜嘢落實嘅得個噏字。點解咧？專家嚟講，實際落實嘅咧只係得20-30億啫。到2024年，中國喺伊朗嘅直接投資得45億，完全集中喺能源同金屬開採，冇大中小企業嚟做生意。嗱，大家睇下呢個圖，你就知道個生意咧個差別咧係幾大。呢個咧係巴基斯坦中國嘅投資 billion。160億美金，
呢個係伊朗，係衰過好多國家啊，土庫曼、阿富汗，呢一個係聯合酋長國沙地阿拉伯呢啲犀利。對於中方口惠而實不至咧，伊朗官員咧其實係感到好頹喪嘅。伊朗前總統布萊訪華嗰時抱怨雙方關係嚴重倒退，經濟聯繫尤其是令人唔滿意。其實咧佢已經唔係好信伊朗，佢話伊朗境內咧個領導層咧有好多懷疑中國嘅人啊，因為中國對回教徒又唔好啦。因為伊朗貿易官早前證實俄羅斯超越咗中國，成為伊朗最大嘅外國投資者。呢個反映出其實經過孟晚舟事件同埋好多單事件，好多人被制裁咧，都係因為幫伊朗做生意，所以中國嗰啲人咧就好驚同伊朗做生意嘅。呢個就係雖然伊朗係名義上嘅一帶一路嘅倡議者，實際投資咧就令人大跌眼鏡。中國喺學伊朗嘅實際新增投資大幅度削減及而不覺得唔夠2億美金嘅冰點，喺伊朗嘅實際投資咧已經唔夠2億美金。過去10年嚟講，用喺伊朗即係整體嘅1%都冇。其實咧，伊朗咧嘅重要性咧唔係在於佢嘅經濟貿易，係在於佢係一個大國，而佢係敢同美國作對。而佢有相當嘅武力，呢個係中國同埋佢怕嘅地方。呢個中國同沙地阿拉伯聯酋梗係做好多投資啦，喺沙地投資157億美金，橫跨能源、科技、娛樂。中國由沙特進口嘅石油咧遠多於伊朗，顯示呢一個北京嘅廣泛中原策略咧，中東策略咧都係討好伊朗地方為主。即係唔會強力支持伊朗，反而咧係會強力支持呢個沙地阿拉伯，希望喺美國嘅影響力入邊咧，將沙地阿拉伯度翻出嚟。大家睇下呢個喺中國嘅投資入邊咧，呢個沙地阿拉伯係咁多錢嘅，阿拉伯聯合酋長國咁多，呢個咧伊朗咧只係得咁少。中國喺中東嘅雙軌政策。外交行程度好清楚。2022年，習近平訪問沙地阿拉伯，冇喺伊朗停留，德黑蘭覺得好唔安樂。習近平咧甚至同沙地發表聯合聲明，話德黑蘭咧破壞地區穩定工作，支持恐怖組織，甚至咧有3個島啊，本來咧就係喺呢個伊朗同阿拉伯聯合酋長國咧就爭奪嘅。咁而家咧就係中國咧就同意咗呢幾個島咧就係阿拉伯聯合酋長國，令到伊朗咧好嬲嘅。呢個就係愛嚟展示咧呢個台獨旗你支持嗰啲地方唔係我哋嘅，咁樣台灣咧就唔係中國嘅。呢個就係好啦。習近平嘅外出訪問，2013年登基以來最多俄國，有啲冇咧，當然係伊朗得一次嘅。其實即係好唔入流，呢個係巴西啊、印度啊嗰啲都3次嘅，即係呢個係。雖然中國經歷經濟增長放緩，建築工業活動不振，而國內交通運輸嘅燃料咧需求微弱，但係舊年原油進口進咗好多喎，係為咗乜嘢呢？因為驚地緣政治危機，中國儲緊油，中國儲咗幾多油呢？咁樣。佢係喺海整咗啲海上浮式儲油設施啊，作為俄羅斯同伊朗原油嘅流動倉庫。喺美伊發動攻擊前夕，有1億2千萬桶呢啲伊朗原油喺亞洲東部海灘。中國總共有幾多原油呢？係9億桶，我可以話俾你聽。9億桶入邊呢，就係中國每日入口1150萬桶。就係除咗俄國之外咧，如果委內瑞拉、伊朗同中東嘅油都停咗咧，咁中國咧係爭898萬桶嘅，呢個就可以支持到100幾日啦。呢個就係正係因為有多元化嘅能源供應同深不見底嘅戰略庫存，北京唔敢插手伊朗。其實唔敢插手伊朗咧，最大嘅問題咧，委內瑞拉同伊朗都唔敢插手。
係因為真係兩個原因，一個驚 Donald Trump， 你如果做啲嘢咧激嬲 Donald Trump， 你唔知呢個傻佬會做乜嘢嘛。第二咧就係中國係冇辦法將個兵力可以 project 出去呢啲地方，因為咧呢個牽涉到運輸啊、裝備啊好多問題嘅，海外基地啊咁樣嘅，呢個係你根本冇辦法將個兵力擺去委內瑞拉同埋呢一個伊朗嘅。伊朗嘅重要性降低尤其是咧佢唔中意伊朗發生核武如果佢自己嘅能源得到供應咧，佢就係對伊朗係可以見死不救。但我講嘅真正原因就係佢救都救唔到。伊朗對佢嚟講嘅重要性就係世界上仲有同美國作對嘅國家，堅決作對嘅國家。如果中國同美國反面咧，會堅決企喺佢嗰邊嘅呢幾個國家。雖然經濟上唔係好重要，但喺政治上咧好重要。尤其是伊朗係喺呢個歐亞大陸中間一個好關鍵嘅位置。經濟學人分析呢一個中國官媒對哈梅內伊被擊斃其實係冷處理嘅，呢個係較早時伊朗群眾抗議嘅審查、嚴格審查同封鎖。呢次中國晚間新聞講咗空襲嘅實情，呢個伊朗俾人打得幾慘。北京認為由外部勢力發動嘅斬首行動，遠比底層民眾發起推翻專制政權嘅革命更容易掌控。呢個中國終於 realize 咧，就係其實咧係外部勢力發行嘅斬首斬首行動咧，要做起上嚟咧就好快，你要推動內部啲人革命咧就好困難。其實佢好驚呢個美國嘅斬首行動。對於美國喺中東大動干戈，美國表面用個表面就係譴責，內心係覺得最好就係咁啦。你搞中東咪唔記得中國咯？呢個就係其實當時呢一個小布殊已經同中國算賬嘅，話佢唔履行呢個呢個世貿嗰啲嘢，但係點不知咧就爆發咗911，就變咗去反恐戰爭呢個係。咁結果咧就拖咗落去伊拉克同埋阿富汗嗰度，好長時期都唔記得咗中國。總統嘅時間同軍事資源有限，美國將注意力投入中東咧，係令到呢個中國有喘息嘅。中國喺中東其實保持一個極度保守嘅維持現狀者，而唔係顛覆性嘅革命者。北京到底係極端神職人士嘅，係咪食極端人士呢一個掌權咧，還是革命衛隊咧？其實唔在意邊個掌權都好。中國最關心嘅不可妥協嘅底線係中東嘅龐大利益、穩定嘅能源價錢、安全嘅跨國投資環境。尤其是呢啲人係唔聽美國話嘅，我俾美國制裁同埋孤立嗰時咧，就由佢哋嚟聲援我啦。呢啲咁冷酷而精準嘅算計因為知道中國係冇能力去干預呢個中東地區呢啲咁複雜嘅亂局，因此伊朗做到毀滅性轟炸嗰時咧，中國理智地保持袖手旁觀，以免咧影響到自己。呢種以交易為主嘅機會主義戰略，確保咗中國唔會喺將所有國家認為嘅真偽孤注一擲，壓住喺一個高風險嘅政權上面。從長遠宏觀嚟講，伊朗俾人哋打咗冇核武，更啱中國嘅。佢好驚德黑蘭做咗核武，就係搞到嗰周圍咧就核子競爭呢一個，所以呢一個如果佢做咗核武咧，伊朗嘅對手特別係日本咧就受唔住刺激，可能做核武嘅。呢個係如果美國軍事行動最後產生個無核穩定嘅伊朗政府，中國不僅樂見其成，而掌握佢成為官方嘅大人物。好啦，中國學者已經思索下一代嘅佈局好似推翻咗薩達姆政權之後嘅伊拉克咁，美軍打完之後咧，中國就要接手做基建喎，攞好多肥缺嘅喎。
只要耐心等戰火平息、塵埃落地咧，中國就可以憑佢好有錢咧，就取翻呢一段片扮結婚嚟去開心下。好，經濟學原話中國係咪一定會出場？國際制裁解除重新起跑，中國就即刻嚟啦。因為咧起龐大嘅基建咧，冇人夠中國做。中國以救世主嘅資格登場，收割呢場由美國打咗好多錢翻嚟，結果美國喺伊拉克打咗好耐，伊拉克重建啲工程咧落中國手上，而伊拉克啲油田咧係40%喺中國呢個國家手上，美國咧就係為他人作嫁衣裳嘅啫。喺即將舉行嘅特集會呢個美軍接連對委內瑞拉同伊朗採取血腥行動，你認為係咪向中國顯示武力呢？係被視為向中國顯示武力呢？點解紐約時報話中國可能考慮燃燒中美集會，以顯示美國打死人哋個領袖呢種霸權嘅強烈不滿，但佢亦都係希望透過雙邊關係相對穩定，以換取華資同埋在華貿易戰及科技出口原則行得上幾步。呢個要講講。而家咧就有好多呢個係北京呢個係好希望維持雙邊穩定，呢個就暫時咧就唔希望咧就係再挑起中美嘅爭端。中美咧嘅貿易停戰咧，對中國嚟講咧係好重要嘅。喺呢個時候咧就舒翻一口氣，重新咧就係再集結個力量。呢個就係所以佢肯同Donald Trump 見面咧，其實就係要停戰嘅。呢個係德黑蘭長期抗衡中國，係記咗喺佢呢個希望拜託就係空有其表，冇帶嚟實質軍事保障嘅王毅同埋呢個同埋伊朗嗰個外長所達成嘅協議，係一個空白嘅協議，為咗表示自己反美戰略佈局嘅獨特性，低估咗北京對為咗維護本身利益而隨時抽身嘅準備。呢個被制裁孤立嘅國家，最後喺夏天嘅烽火中立無端，今日就應該呢個獨自終於呢個被制裁嘅神權國家，最終喺漫天風波入邊咧係冇人幫佢，實際上獨自面對世界最強大嘅軍事機器嘅毀滅性打擊。中國係唔幫，而俄羅斯亦都唔得閒幫。喺呢場遠喺中東嘅軍事咧，北京當局係諗嘅，佢點都唔會輸嘅。如果政權撐住咗，佢就 friendly 啦。如果美國陷入苦戰，中國嘅戰略壓力就大減啦。最好就用晒啲資源佢，但係證明就係唔知道唔啱。如果伊朗重建咧，中國就將會滿載而歸啦。我哋睇下呢個韓國女星元英講啲咩先。자, 뽀남 이슈 액토인 콜라겐스 90% 버블 토너 소개해드릴게요. 이 안에 보이는 핑크빛이 천연 콜라겐 컬러예요. 이 안에 100에서 90%를 콜라겐수를 넣어놔서 그만큼 농도가 진해서 연출되는 컬러라고 생각하시면 돼요. 이 안에도 역시 아하, 바하, PHA 자연스럽게 각질 케어하는 성분 들어가 있고요. 그 외에 세라마이드 5종, 프로바이오틱스 4종, 항산화 특허 성분까지 들어가 있어서 피부 장벽부터 각질 케어 그리고 콜라겐 찐 관리까지 다 만나볼 수 있는 버블 토너예요. 일단 물 토너 같은 경우에는 흘러내리기 때문에 내가 원하는 부위에 토너를 깊숙하게 흡수시키기 좀 어렵잖아요. 버블 토너는 내가 타겟하는 부위에 정확하게 조금 더 버블이 터지면서 깊숙하게 성분들이 흡수될 수 있는 장점을 가지고 있습니다. 일단 이렇게 올리면 이렇게 버블 제형으로 나오고요. 요거를 톡톡톡톡 터뜨려주면서 흡수시키면 토너의 물 제형으로 바뀌면서 조금 더 깊숙이 내가 원하는 부위에 속까지 흡수시킬 수 있는 장점이 있어요. 자, 올리고 터뜨리고 흡수.
버블이 터지면서 내 모공 깊숙이 피부 진피층, 속건조 있는 데까지 관리가 되기 때문에 광 없는 피부도 한 번만 흡수시켜도 광이 쫙 올라오는 거를 느끼실 수 있고요. 보통 아침에는 이렇게 한 번 정도 사용하고 메이크업 하시고요. 저녁에는 저는 이거를 한 3번 정도 레이어드 하면은 턱 밑에 목까지 다 피부가 쫀득쫀득하면서 약간 콜라겐 팩을 한 것처럼 피부 관리가 되는 장점이 있어요. 건조하신 분들도 좋아하고 이렇게 건조한 계절이 찾아올 때 정말 인기 많은 제품이고요. 미백, 주름, 이중 기능성 제품입니다. 3세 이상 저자극 테스트 완료 제품이에요.係嗱，就係、包括咗呢幾樣嘢啦，就係、都係用嗰個極境因子啊，係喺極惡劣嘅環境都保持到嗰個肌膚嘅柔潤嘅，係3樣嘢 ，Step 1、Step 2、Step 3，加埋就係一個套裝588蚊，仲送一個化妝袋，送一個呢一個 Devonni 嘅呢個防曬膏俾你添，呢、個就係呢一個2月20號到3月15號呢，就有一個男士英姿煥發套餐，就有亞精胺幫助你細胞自噬嘅呢個維生素同埋呢個 Q10啊，呢個係1個月嘅份量，俾2個月你，2個月呢就係1074蚊，而家賣588蚊啫，半價。